Hello， 你好，我係超級奶爸 K 何基佑。自從我哋團隊推出咗呢個30天無痛升小面試班之後呢，咁好多家長咧都覺得好驚喜，但係同時間有啲家長會有一個疑問就係：喂，我喺屋企去教小朋友得唔得㗎？點解唔拱佢出去啊？咁樣嘅。冇錯，喺你冇任何嘅系統、冇方法嘅情況底下呢，係真係好難，亦都係幾唔可能嘅。咁但係當你有系統、有方法，然後你每日願意用15分鐘去依循去做嘅話呢，你嘅小朋友係會見到有明顯嘅進步嘅。不過今日呢，我唔係淨係想講呢樣嘢，我今日呢，好想教你一個呢升學面試嘅技巧。好多家長呢，就諗住喺呢一紮面試嘅問題啊，或者啲項目裏面呢，我要小朋友係完全精準嘅 perfect 答啱晒嘅，咁就掂啦咁樣。但係往往我哋會聽到有啲小朋友呢，佢係答啱晒所有問題，表現好似都幾好啊，但係最後係冇被取錄嘅。點解呢？嗱，當然有好多嘅原因啦，但係我今日好想提出一個原因，就係冇錯，個小朋友係答啱晒所有問題，但係佢體現唔到個問題背後學校想測試嘅嘢，咁係乜嘢呢？我今日就要咧想同你分享呢個5C 嘅原則啦。學校嚟嚟去去啲升學面試咧，嗰啲嘅問題都係分為5個 C 嘅。喺你唔了解邊一個 C 嘅背後，然後你就咁盲目追隨一個正確嘅答案咧，其實係浪費咗一個面試嘅機會，或者嘥咗嗰條嘅問題嘅。好簡單，第一個 C communication 即係溝通啦。當小朋友入到去課室見到老師好或者校長好嘅時候，校長就會問佢一啲問題，就係好多時關於佢個人自身嘅嚇。可能你食咗飯未啊？或者你屋企有啲咩嘅成員啊？或者你屋企平時中意做啲乜嘢啊？嗱，呢啲咧係冇一個正確嘅答案嘅，但係喺回答嘅時候咧，就會體現到呢一個嘅 communication， 你嘅溝通技巧啦。就喺答問題嘅時候，你可唔可以好完整地去答到人嘅問題咧？會唔會去有合適嘅延伸咧？等等，呢個就係 communication 啦。第二個 C 就係 cognitive， 就係講緊一啲生活常識、一啲嘅認知。嗱，呢一啲咧就唔係通過咧任何嘅面試班咧，單上呢啲面試班，包括我嗰個課程都係就可以補足到你嘅。呢個係好睇咧，家長平時喺日常生活裡面有冇帶佢去體驗生活啦，或者用到一啲常用嘅一啲嘅知識，例如金錢嘅概念啦，一年四季啦。東南西北啦，即係我哋個課程有 cover 呢啲嘅，但係冇一個課程可以完全地 cover 晒所有嘅問題嘅，係好睇平時家長點樣去幫小朋友。因為我成日同家長講就係咧，小朋友嘅認知咧，最主要一定係嚟自生活體驗嘅，之後先至係睇書，所以佢生活上面吸到幾多，就直接影響到佢嗰個嘅 cognitive 嘅。咁所以當學校問佢一啲常識相關嘅問題嘅時候咧，佢能夠咧答得啱亦都體現到啲嘅邏輯，知道佢有一個好基本嘅認知咧。呢個就係家課位，呢個位係需要答啱嘅。第三就係 creativity 啦。呢一個 C 咧，好多時都會喺嗰啲嘅天才表演啊，或者咧有一啲嘅難題裏面，佢可唔可以有一個 out of the box 嘅思維嚟到去解答問題嘅？所以唔好一味就係諗住咧，我答咗一個最官方嘅答案毫無創意嘅完全冇想像力嘅，咁就為之好啦。其實未必㗎，有陣時咧，小朋友嗰種嘅純真、天馬行空，又敢去講、敢去試嘅話咧，係最加到分、最觸動到咧校長同埋老師嘅。第四就係 critical thinking 啦，好多家長咧係好着眼喺呢一個位嘅。critical thinking 嘅問題咧五花八門，可以有好多㗎。又喺網上面拍過一啲嘅視頻係講電車同埋港鐵有啲咩嘅分別咁樣，足球同籃球有啲咩嘅分別。呢一啲咧其實係一啲嘅難題嘅解答啦，亦都好考小朋友咧，佢即係諗嘢夠唔夠sharp 醒咁樣嘅。你話有冇一個正確嘅答案咧？佢冇一個完全絕對係肯定正確嘅答案，因為有好多嘅切入點嘅即係單係講話籃球同足球，你可以講佢嘅顏色，講佢嘅 size， 講佢嘅彈嘅程度都得㗎呢啲。但係佢有冇一個較好嘅答案呢？咁有可能有㗎，可以講籃球咧呢個運動係5個人對5個人嘅，足球咧咁就多啲人嘅咁樣，即係佢有呢啲基本嘅認知咧，其實對於嗰個嘅加分嚟講咧係有幫助嘅。所以我哋唔係淨係要諗佢答一個啱嘅答案，係點樣可以做得好，可以答得到多啲嘅嘢，提供到一啲人哋提供唔到嘅答案。咁呢個就令到佢同其他人唔同啦。所以呢個 C critical thinking 咧就好考家長平時會唔會同小朋友傾完偈嘅時候行多一步，
問多佢少少，咁即係點啊？有冇啲假設性嘅問題你可以問下佢咧？呢啲我哋可以操練得到嘅。至於最後一個 C， 我自己個人覺得咧都幾 tricky 嘅，就係 collaboration 啦。collaboration 咧就會出現喺一啲群體嘅活動、群體嘅測試裡面嘅，可能一班小朋友共同去做一樣嘢，或者同一個空間裡面佢哋需要互相嘅去解答一啲嘅問題，去作答啊咁樣。嗱 collaboration 嘅重點就唔係考你答得有幾啱，或者係你舉手有幾快，係睇緊咧你容唔容易相處嘅。嗱，呢個就好多家長會捉錯龍神嘅，就諗住我所有嘢答啱晒，我係最快，成班最勁咁就得噶啦。其實唔係嘅，呢一 part 就睇你小朋友嘅性情啦。collaboration 咧唔係你話上咗一個嘅面試班就令到佢好識同人 collab 嘅，永遠係喺遊戲裏面有最多嘅體會嘅，就係你平時同小朋友去玩啊，出去嘅時候，佢點樣同人合作咧？佢嘅態度係點嘅咧？遇到唔如意嘅事，佢會點處理？你點樣去教佢咧？呢度咧喺個面試裏面就一覽無遺噶。舉個例，隔離小朋友答錯咗問題，佢會唔會即係笑人咧？或者會唔會為咗答啱好想贏，我就去爭嘢咧？嗱，呢啲全部都會係計算在內，所以 collaboration 嘅重點就係要小朋友體現到佢係好容易相處啦，同埋係好願意同人合作嘅一個精神嘅。希望咧呢一啲嘅 tips 咧可以幫到你噶。咁另外，如果你想了解多啲呢個30天無痛升小面試班嘅操作嘅話咧，喺我哋嘅description box 嗰度咧係有一個嘅連結有解說嘅。希望下次可以見到你，祝小朋友咧係學業進步嘅。拜拜。